無論係古流劍術定係現代劍道，要不斷進步，必須顧及生理同心理嘅層面，即係體能、姿勢、技術、判斷、精神、自信等等，全部都要適當咁樣鍛煉。柳生新陰流就係一句非常之出名嘅訣竅：一眼、二足、三膽、四力。排第三嘅膽就係膽識個膽，代表住要維持平常心，保持冷靜沉着，同埋有能力做出適時嘅決斷，亦即係心理質素啦。唔少嘅劍術古籍，例如呢本成書於1853年嘅《北辰一刀流劍法全書》，就有提及四病，或者呢本由劍聖高野左三郎所著嘅《日本劍道教範》提及嘅四戒。驚、懼、疑、惑，視為習劍之人嘅大忌，都係同心理有關。喺高水平嘅劍道世界入面，決定勝負嘅唔單止係技術，仲要有強大嘅心理質素。呢啲由今日睇起嚟，聽落都只係常識。問題係要點樣先去鍛煉到呢？其實呢個唔單止係劍道嘅課題，係一個普遍運動界好大好深嘅題目。日本運動心理學會由1973年成立，至今都只係50幾年。用科學方法去研究劍道同心理嘅關係，仲有好長嘅路要走。所以台長絕對唔敢話呢條片可以解答到呢個問題。不過今日我哋姑且試下從運動心理學嘅角度睇睇頂尖精英同一般選手之間有咩分別。Sixth Station 傾運動，說故事，講歷史。Let's go！ 講起運動心理學，一定唔少得心理測驗。喺日本 YG 池田部 Guilford 性格檢查係一個常見嘅心理問卷調查，透過對59位不同背景嘅劍道選手進行 YG 性格檢查。研究人員發現，全日本級別嘅得獎選手比較多呈現一種 D 型安定積極型嘅人格。呢類人情緒比較穩定、積極主動，而且社會適應能力比較高。佢哋同一般選手最明顯嘅分別，在於對事情嘅客觀性、與人嘅協調性同埋情緒嘅安穩等等。呢個發現大致上都吻合大家嘅常識，傾向安穩嘅情緒可以提升喺比賽時嘅表現。所謂嘅客觀性，大概可以理解為，如果喺比賽面俾對手擊中，佢能夠立刻分析翻個原因，譬如即刻改善翻個唔適合嘅距離咁樣。一般選手呢，就可能比較容易因為被打中而受到情緒打擊，從而跌入焦慮嘅漩渦，走唔翻出嚟，咁就收工啦。留意翻，通常呢類研究可以幫我哋揾到有關係嘅因素，但係就唔可以確定因果關係嘅。唔係話安定積極型人格嘅人一定係劍道一流，而係話好多時劍道一流嘅人都係安定積極型人格，原因有待研究。另外一份獨立嘅研究就揾咗49位大學劍道部嘅學生，由一個5人評審團根據劍技將佢哋分成為上、中、下3組，再用翻 YG 性格檢查去睇睇佢哋有咩性格嘅特徵。一方面，呢份獨立研究就印證咗高劍技同性格安定同積極嘅關係。另一方面，佢發現劍技下位同劍技中上位嘅性格分別比較明顯，劍技中位同上位嘅性格就冇明顯嘅差別。亦即係話，性格上嘅特徵可能可以分開一般運動員同優異嘅運動員，但係就分唔出 cream of the cream 嘅精英啦。就呢一方面呢，呢份研究嘅結果同再之前嗰份係不謀而合。佢哋都係喺全日本選手權大會嘅優勝者同有名次嘅上位者之間呢，
係揾唔到有統計學意義上面嘅性格分別。仲有一份研究，心理分析咗3間大學嘅200幾位劍道部學生，證明到劍道實力者嘅自信明顯係比一般部員為高嘅。老實講，呢幾篇研究都唔係發現到啲咩石破天驚嘅嘢，算係為將來更深層嘅研究打好基礎。大家得個知字就 OK 噶啦。不過以下呢一份研究，台長就覺得有啲有趣嘅發現。日本體育協會有一項叫做競技意欲檢查 TSMI 嘅心理測驗，顧名思義，都係量度各種對運動競技嘅適應性同埋動機等屬性。以下係50位全日本劍道選修權大會參賽者同埋109位大學劍道部學生嘅 TSMI 結果嘅比較。打咗3粒星嘅代表 P 細過0.1%，即係喺統計學上有非常明顯嘅差別㗎啦。就咁睇落去，好多方面嘅差別都好明顯喎。但係你會見到大致上同我之前分享嘅幾份研究係差唔多，對目標嘅挑戰、技術提升嘅意欲等等，係咪都係好 common sense？反而令台長覺得有興趣嘅係呢啲喺統計學上冇明顯差別嘅屬性，失敗不安、受教與否同埋鬥志呢幾樣嘢，連份論文都冇討論到。但係我覺得大家唔好忽略，算係台長俾大家一啲自己去睇論文嘅 tips。我覺得鬥志係其中一樣比較容易改善嘅嘢，但係鬥志喺一般同精英劍道選手之間又冇乜分別喎。係咪因為人人都鬥志高昂呢？聽唔聽教又係冇咩分別喎。係咪因為日本文化上大家都好聽教，所以聽唔聽教嘅差別唔能夠喺劍道比賽嘅成績反映出嚟呢？至於失敗不安、驚輸驚失敗傾向，亦都係冇咩分別。即係話呢啲問題，無論係一般定係精英劍道選手，佢哋嘅答案同埋 variation 都係差唔多。本來我會覺得呢啲屬性係一般運動員同埋全日本級別嘅選手會有分別，但係原來係冇喎，所以我覺得幾得意，值得提出嚟同大家傾下。下一個題目係競技比賽最大嘅敵人怯場 （stage fright）。阿加里怯場原來係好多運動心理學者同重視經驗嘅劍道教練傾唔埋欄嘅一樣嘢。運動心理學者認為好多教練將怯場同緊張混為一談。佢哋認為喺科學定義上，怯場係因為情緒亢奮，搞到大腦控制中心混亂，神經控制失調，最終發揮唔到自身能力嘅狀態。透過問卷調查，我哋可以知道，對劍道選手嚟講，怯場會帶嚟以下一啲臨床嘅症狀。生理上有74% 嘅人會有心悸，即係覺得個心卜卜跳。62% 嘅人會覺得身體僵硬。心理上有72% 嘅人會失去冷靜，35% 嘅人會陷入沉思，28% 嘅人會感覺虛脫。其實呢啲怯場症狀咪同開頭所講嘅古流劍術嘅4階驚、懼、疑、惑同出一轍咯。所以幾百年嚟，大家都係喺度克服緊同一種挑戰。經驗喺科學面前唔一定係站唔住腳嘅。咁頂尖嘅選手係點樣對抗怯場嘅呢？調查發現，有72% 嘅選手都覺得怯場感會隨住比賽進行而慢慢減退，所以少少怯場都唔使怯嘅。另外，選手嘅段位同埋出賽成績，同佢哋經歷怯場同焦慮嘅傾向，都有統計學上嘅明顯關係。而劍道經驗同劍道練習嘅多寡，雖然喺統計學上嘅關係唔夠明顯，但係趨勢上都有一定嘅關係。所以多啲練習
累積多啲經驗，都一定會幫到手嘅。總結嚟講，劍道場上嘅心理質素有天生嘅元素，亦有透過千錘百煉而鍛造出嚟嘅部分。喺運動競技入面，兼顧晒心理、技術同體能，係獲得優秀成績不可或缺嘅前提。呢點都冇乜好爭議啦。關於心理嘅訓練，運動心理學嘅研究點樣落到地，先至係主要嘅問題。傳統嘅訓練方法又係咪顧及到心理嘅鍛煉呢？係咪喺嚴苛嘅環境之下訓練，好似之前提過嘅寒溪鼓 Kangekyo 咁樣練，就自然可以鍛煉出精神力呢？歡迎喺下面留言分享你嘅睇法。就呢個咁大嘅課題，台長仲有好多相關嘅論文要睇。今日就講住咁多先，等我做多啲功課先同大家再講。如果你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Sixth Station 啦。我哋一齊傾運動、說故事、講歷史。下次再見，拜拜。